大家好啊，又見到個劉曉威咧，咁即係靈元賽線咧又再上線啦。咁咧今集咧咁啊好開心啦，咁就係講呢個鬥法嘅。咁鬥法係啲咩嚟嘅咧？緊要啦。咁坐喺我隔離呢一位咧就係曾發蓮師傅啦。大家好。好，咁啊曾師傅啊，其實鬥法係啲咩嚟嘅咧？實際上咧係個名詞嚟嘅啫，鬥法就係啊，聽得多。係啊，聽得多。我相信咧就係大家都耳熟能詳啦。或者經常我哋都會喺好多地方都會聽到呢個字眼，但係呢個字眼入邊去咧牽涉嘅嘢係非常之多。首先一樣嘢咧就話，如果我哋淨係單憑講鬥法嘅，咁咪一樣嘢就話佢牽涉到個人自身嘅能力，同埋會否去做，牽涉個危險喺邊度？個危險非常高嘅。如果我哋要講危險咧，佢係可以大家都以生揾咗呢條生命嚟相搏嘅，所以咧就會比較多人去用咧，多人去講咧。實際上咧，真係要鬥起上嚟咧，我相信咧就冇乜嘢好講嘅嘢，或者係有樣嘢就話好可怕嘅東西啊。不過好彩，而家喺呢個市面入邊去咧，真正講鬥法嘅咧就非常之少。但係如果講鬥客嘅咧，就非常之多。咁點為之叫鬥客？點為之叫鬥法咧？鬥法嚟講就話佢要一個法師要好成熟，而係嗰個心性功夫要好清楚，你先能夠可以講到鬥法。相反嚟講，你話鬥客嘅咧，咁啊大家你話你打我兩錘，我又話同你鬥法，咁經常都會出現。其實咧，阿曾師傅啊，我成日喺電影裏邊咧睇咧，咪咩 V11 嗰啲咧，係咪即係嗰啲咁嘅鬥法咧？嗰啲嚟講咧就未可以叫做鬥法啦，或者佢係一個戲嘅橋段，或者更加好睇啲咧。實際上，如果講兇險咧，更加兇險，係非常之兇險嘅嘢，所以大家生死相搏唔係容易嘅。但係亦都一樣嘢好彩咧，好慶幸咧，識嘅人唔多，識嘅人又唔會點做，呢樣嘢就係最多嘅。點解咧？點解識又唔去做？譬如話啊，我唔妥你，咁我家閒無事咁同你咁 V 運下，咁咪搞掂。我會相信咧，就去佢門口打佢一身應該快脆啲啦。咁啊，呢樣嘢係最快捷嘅方法。因為點解可以最快捷嘅方法？經官動府，有經神，有經鬼，有經咁多嘢。仲有一樣嘢就話，人有人律，天有天律，鬼有鬼律。你用另外一種律去管人間嘅律嘅時候咧，就會非常之危險，不如打佢身好啲啦。喺佢門口攞棍去勾佢，或者會唔會仲更加精彩啲咧？起碼我都好精彩啦。咁總好過咧，就要掂到鬥法啲嘢。係啦，咁點解要用到鬥法咧？既然係咁嘅話，一個法師唔好理佢係某個門派，根本佢經常都會牽涉到落去鬥法呢個形式。鬥法入邊好多嘅，即係我哋譬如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同人證屋。間屋本身係一個人已經死咗，間屋就不自願地賣咗，佢就留守喺間屋嗰度。留守喺間屋嗰度嘅，佢後人就買一間屋，佢一定唔走嘅。唔走嘅時候，你要變咗要驅咯喎。嗱，驅同鬥亦都有少少，驅係趕，鬥咧就係角力嗰種鬥。所以你又要驅佢走，或者啦，調翻轉頭，有人要同人做和合。和合嘅時候點解知佢已經中咗和合？即係俾人做咗拆和合東西。你需唔需要去解先？你係首先要解咗，你先能夠去做。所以亦都牽涉到人與人之間嘅鬥法，亦都會有牽涉到人與鬼嘅鬥法，或者會人與神嘅鬥法。人嘅神鬥法，我哋當然啦，我哋唔能夠同神鬥法嘅。但係調翻轉頭有啲嘢需要喎，好似係制殺嘅，我哋點去制先？我哋點樣去制？你要解。你一定要有個方法去解，先叫做都屬於鬥嘅一種，或者叫制嘅一種，或者一樣嘢就係一個騙術嘅一種。騙嘅意思就唔係話呃人嘅騙術，而係點樣可以呃神騙鬼，而係就合理地將呢個患者可以解決咗嗰個災難性嘅嘢，或者係點去做。但係當然咧，就係人與人之間嘅鬥法咧，就最兇殘嘅。亦都一樣嘢咧。就話牽涉嘅嘢最多，就唔係代表最難嘅。咁其實鬥法，即係我睇電影啦，就有個壇喺度，係咪啊？其實要準備啲乜嘢嘅？一般嘅，我哋分開3級嘅師傅啦。第1級嘅師傅就好似我師傅梁法如嗰啲，佢冇壇嘅，佢唔需要開壇嘅。
佢舉手投足皆是法。咁點樣為之叫做舉手投足皆是法？總之佢兩下就收咗你㗎啦。你又唔使同佢講野蠻嘅，佢就呢個咧就係佢嘅心壇。佢用個心嚟開壇，佢用佢自己嘅法度嚟開壇。所以呢啲叫我哋列入佢為高級嘅法壇。如果你係第二級嘅中級嘅法師咧，就佢要準備咗好多嘅東西咧，當然要搭好自己嘅壇啦。搭好自己壇要做咗應做嘅符，我哋用應做嘅符。咩叫應先？咁你首先要知曉咗對方係行緊啲乜嘢，我哋就要做啲乜嘢，同埋我哋話冇戰鬥嘅時間係一定有嘅。咁佢行陰兵，鬼門幾時開？佢先行到陰兵嘅啫。天門幾時開？佢先行到天象。所以本身喺道教或者我哋六壬神功，好多嘢已經係清晰寫出嚟㗎啦。咁啊幾時佢會喐天象？幾時喐地兵？幾時會行鬼兵？從邊個方向嚟？我哋要知道咗。但係如果唔知道嘅，我哋寫咗數百條符擺喺度，擺喺個地主度，擺喺上壇度，咁我會覺得你真係寫得好多嘢咯，功夫做到好足。係咪真係可以達到目的咧？達到目的唔會好似話老人家嗰啲咁叻，舉手投足我就已經做咗一杯水、一個拳、一隻劍指，佢就已經擺平咗啲嘢。當然呢啲唔係呢啲係個別例子。但係如果我哋中級嘅人咧，我哋就會睇時間、睇戰機、睇戰地三樣嘢，而係形成咗對手。我哋應該要點做？但係點樣去佈一個壇？因為我哋係流民教，絕對唔係流民爛仔教啊！流民嘅意思我就唔會擺個壇同你鬥嘅，我絕對唔會擺壇同你鬥。咁我哋會搭壇同你鬥。我哋先講個壇字點解？堆土亭成壇。個壇嘅解釋咧就係堆土成壇，高一尺我已經係壇嚟㗎啦。所以搭嘅之前我會喺外出邊未必一定係騎樓。咁我去揾一笪地方。有一笪地方比較好啲嘅，我就堆起咗東西，就同你玩，就同你玩。玩完之後，我知道你一定有回應嘅，或者你一定會追過嚟嘅。當你追過嚟嘅時候咧，嗰度廢墟一個嘅啫，或者有個奶粉罐，佢插咗啲香喺度，個奶粉罐都倒埋落地㗎啦。咁啊，我哋順手一腳就踢散晒啲嘢，掹翻條符出嚟嘅就走頭㗎啦。所以根本你係冇得捉對手，但係最難捉嘅就係捉對手嘅壇，但係如果我哋蠢咗出嚟嘅，我哋就喺自己嘅壇嗰度做嘢，做到最後嘅時候咧，兵臨城下都打自己嘅壇嘅啫。或者日後我哋去講，我係第一次出嚟當教，第一次咧好有正義感去驅邪，去祭降頭，我係俾人打足49日嘅。咁啊呢樣嘢咧，打到你踎喺度啊，你真係冇辦法可以解決。當然啦。就係呢個叫經驗不足，同埋冇人死蠢喺自己個壇嗰度同人鬥嘅。一鬥起上嚟咧，就實可以死緊嘅，因為人哋一定打到你嘅。俾人揾到你，揾到你咧就得閒就玩你。尤其是講一個職業嘅法師，咁咧你仲好啲，因為咧你朝9晚5啊，或者中意喺館瞓覺，你仲可以。如果一個業餘嘅係家壇形式嘅，我明知你翻工。邊個話俾你知鬥法係一定係夜晚先？冇人講㗎嘛。咁一樣嘢就我日頭玩你得唔得？朝9晚5，我朝頭早10點鐘玩你。我玩到你5點鐘，等你收工為止。收工我就唔玩啦。咁你又翻去騰震嘅喎。所以你完全掌握喺人。相反，我哋出邊去搭一個壇，或者搭一個陰壇嚟玩嘅時候，我哋24小時按標田去玩嘅。咁玩完之後，我拍囉柚就走咗去。所以呢個先叫做。呢啲叫高手，但係喺自己法壇同人鬥咧，除非你有100% 去做，或者根本或者有權自己唔夠經驗，所以咧就會變咗你越玩就越勁，越玩越勁。咁咧越玩人哋咧就會堆起嘢同你玩，所以呢個係幾危險下嘅動作嚟嘅。原來咁。當然咧，仲有一個最渣一隻啦，最渣一隻咧就係好似話咁樣嘢。由頭到尾佢都唔知道自己發生咗乜嘢，同埋由頭到尾佢都唔能夠可以清楚成個法事。總之人話鬥法佢就鬥法，淨係寫符、燒符、食符，跟住成晚唔瞓，日日唔瞓，
就係咁簡單。嗰種咧就係根本就唔係叫鬥法啦。最初級嘅嗰啲係。嗰啲唔係最初級，嗰啲係最慘嘅，或者好多時咧佢嘅輸與贏係影響到成個門派。因為如果一個人唔得，係你個人唔得嘅做，唔係我唔得喎，唔係我門派唔得喎，即係我出去同人玩嘢，我輸咗我唔能，我係好衰嘅喎，因為我係梁發耀嘅徒弟喎，我衰咗嘅時候就好大鑊嘅喎，招牌都拆埋我嘅喎，所以呢樣嘢咧就話有好多根本完全唔識鬥法，第三級咧就完全唔識鬥法，就只能夠咧就係發牙嘅啫，所以嗰啲咧就係唔需要驚嘅。好，明白晒。我哋又休息一陣間先啊。好，又翻嚟榮源在線嘅第二節啦。咁就第一節咧就講緊係鬥法啦。咁其實嘅鬥法都要裝備嘅。咁我哋第二節嘅亦都係啦。揾翻曾師傅咧，同我哋講翻鬥法嘅裝備喎。哇！裝備咧，我哋講翻本門嘅裝備咧。本門嘅裝備咧，擺喺神台入邊咧，非常之多。或者要用嘅時候咧，係咪真係好多嘅用法咧？嗱，首先一樣嘢咧，我哋係一個土搭咁，一個土搭。土搭佢嘅作用係乜嘢？亦都我見到好多幾好笑嘅話題嘅，啲人咧就孭住個土搭喺度成身大汗啦，整到土搭又花晒啦。個土搭佢入邊有啲乜嘢先？嗱，我哋要清楚個土搭入邊有啲乜嘢。個土搭成個架構我哋做乜嘢嘅先？咁呢樣嘢關鍵嚟嘅喎。但係你既然話有咗個土搭啦，有把發線，把發線有啲乜嘢喺度咧？發線入邊去清清楚楚，但係好多嘢寫得出嚟，但係好多嘢寫得出嚟咧，係咪真係越寫得嘢多嗰個咧，就係越威水咧，就越有用咧？我相信唔係咯，就係你會唔會識得去用？跟住話把劍咧就係我哋亦都見過好多人咧，就將佢把劍我哋插喺地主度啊，我哋插喺呢個祭殺用嘅啫，呢個係祭殺先要用。但係有啲直情插咗去上爐嗰度，簡直係有少少問題咯，我會覺得。但係既然話我哋眼見嘅就得咁少功夫喺度，實際上我哋唔止嘅喎。我哋如果呢啲叫做工具嘅啫，點樣可以叫做工具咧？工具係俾我哋方便我哋用嘅嘢，但係實際上我哋請神咒入邊去，一開場白已經咧就我哋晒冷嘅啦，已經就晒冷嘅意思就話。一爐寶香二按乾坤三通法界四海要聞，一路念落去嘅時候，實際上我哋已經晒咗我哋10件架撐出嚟，10件架撐出嚟，絕對唔係話一爐寶香就插到成個香爐都係香。二按乾坤係撳住嗰張二按台嗱，絕對唔係呢個咧，10件架撐佢係可以做咗三通嘅嘢，佢係三通法界入邊嘅嘢。佢點樣神通？如果一個法師你要做到神通的話，有神通嘅法師，你首先就係一樣嘢要通到神。如果你通唔到神咧，你就唔好同我講神通，你根本完全都做唔到呢樣嘢。第一就，第二10件架撐有幾多人？10件架撐係一個法門，即係話俾你知，我哋會做啲乜嘢。咁既然話就唔係唱歌仔嘅，個個我相信每一個本門弟子亦都非常之識去練。但係一爐寶香咪裝到成嘭嘭香咯，就好簡單呢樣嘢。咁呢啲係我哋教入邊去一個絕密嘅嘢，但係絕非話一般人可以解得到。因為祖師爺慈悲，我哋前人聰明，所以擺出嚟俾你睇到嘅嘢，永遠都係形式上嘅啫。就係絕對唔係內在入邊嘅嘢，內在嘅奧秘，佢永遠都唔只能夠話錄耳不傳，師傅就會閂埋門同個徒弟講，就唔會同一班徒弟去講嘅。所以既然話有咁多件東西啦，我哋話10樣嘢揸出嚟變咗3樣嘢，3樣嘢入邊去咧，有我哋過教嘅時候，我哋講一樣嘢，我哋講係自己六壬門，其他門派我唔識。咁可以好清楚一樣嘢就話過教五祖是流民，點解有個5躉教？個5躉教宗教又要過一個5躉，大教要過個5躉，
三山教要過過5噸，五雷教都要過過5噸。5噸嘅法門有幾多呢？除咗我哋金木水火土，我哋嘅盹法，實際上呢種用法入邊去，我夠膽話六壬門博大精深。但係唯一一樣嘢呢，知識入邊嘅人有幾多呢？5噸入邊我哋幾時用金盹法？或者好多人都話六壬鐵板功，咁我哋收塊鐵板喺個神壇度，嗰塊鐵板愛嚟做乜呢？愛嚟做乜嘅？愛嚟俾一個法師有乜事撩翻上去，愛嚟藏魂用嘅。弟子亦都有藏魂嘅鐵板。咁實際上兩樣嘅師傅鐵板同弟子鐵板已經係有個好大嘅分別。點解有張擺上有件擺下？嗱，呢個亦都係入邊個奧秘。但係當然一個正統嘅師傅或者正統嘅承傳嘅人，佢一定要理解晒呢樣嘢。既然話佢理解咗嘅時候，佢身上就有好多寶物啦。好多寶物呢，佢會唔會隨時請起個孭住個肚搭插住把劍傻仔咁樣喺個壇舞嚟舞去？我會覺得你嚇鬼咩喺度嗱？絕對係嚇鬼喎！呢個唔係我哋本門要用嘅嘢喎，我哋冇見過前人傻乎乎咁樣嘢孭住個肚揼四圍揈喎，或者喺台灣入邊我哋見過咁樣嘢，就係啲人中意着住個肚揼四圍行嘅，我哋會見得多，但係絕對唔係我哋本門入邊嘅。我哋本門入邊去每一教要過嘅嘢，5噸嘅法門已經係多，所以我哋有人會講茅山法門開，哇！總之我哋學到茅山，我哋用到茅山，邊啲茅山我哋用到嘅？就話呢個亦都需要到咧每一個教派、宗教、大教、三山教，每一個教不同嘅形式。所以實際上我哋揸住個法門，就好似我哋寫花字咁樣，天為36教，地為72教，係108教。108教功夫你都揸住喺手，不過你唔識用。好多人就係唔識去用。但係既然去用嘅時候，用法除咗精神爽利之後呢，仲要一樣嘢就話你要對到嘴喎。成個神壇入邊去一個佈局，個神牌已經話俾我哋知，我哋會做到乜嘢。當然神牌嘅時候就話，我哋將4門皆開的話，又見到一樣嘢呢，我哋會燈擺嘅位置係唔準擺錯嘅，任何嘢都唔準你錯，唔準你錯之後呢，實際上或者俾師傅鬧嘅，成日都話住喂，佢擺錯嘢都得嘅。咁但係冇人夠膽擺錯嘢，擺錯嘢佢只有唔識嘅人先會擺錯嘢，識嘅人唔會擺錯嘢嘅，識嘅人唔會擺錯嘢。好似話啱啱講鬥法，我哋已經揸住咁多件架撐，過教嘅時候已經過晒俾你哋㗎啦，過晒俾你去用嘅時候，108教你都可以行晒。既然話仲使唔使要寫到通台都係符，寫唔寫到四圍都係嘢？相反，人哋嚟要嚼你的話，佢俾時間你咩？一嚟到已經打你㗎啦。所以我話高層次嘅人，佢就係得2隻手嘅啫，2隻腳揈下揈下就同你玩嘢㗎啦。彈就喺個心裏邊。彈永遠都喺個心度。咁神咧都係佢心度啫，神心就唔會喺嗰個壇度嘅。但係點樣係有形嘅物？遠觀其形，形無其形；近觀其物，物無其物。嗰個就係高手啦。所以咁先叫高手。如果唔係成日都要孭住個法壇咁，法壇我要搭擔台擔凳，你玩嘢咩？而家喺度死10次都未得啊！如果撞到高手啊，你死10次都未得。係咪攞個肚搭飛入去掟人？係攞把劍去插人？我會覺得呢全部都係比較戲劇嘅環節。我哋要拿住一把劍，從有形嘅東西要變做無形。無形要打到人哋嘅時候，要變翻有形。呢個呢，就係每一個法師你需要做嘅嘢喎。但係個法師就唔係當然啦，唔係朝魚晚肉㗎啦，又唔係話成日都有飲宴，成日都唔得閒。你何來會修練呢？修練首先要收個心啦，首先要收個心。你點修練啊？你練咩啊？晚晚飲到醉醺醺，然後搭上床瞓覺，聽朝早一早去睇風水。咁呢個法師有法度咩？所以我哋會覺得有啲嘢就唔係話祖師既然話過教慈悲俾我哋，就唔係話俾你知你就話你就乜都做到嘅喎。你唔係懟隻手指出嚟嗰個叫劍指，嗰個叫手指㗎。我覺得就係手指。揾隻手指去撩嘢嘅時候，係咪撩嚟撩去撩到啲嘢咧？撩到自我感覺良好嘅嘢咯。
我會覺得係自我感覺良好。所以成個神壇一個擺設，如果我哋知道咗成個神壇點擺嘅，所有嘅架構係點樣嘅，我哋已經知會咗，可以點樣去喐動。好似話我哋貼咗9條符喺度，嗰9條符我哋點樣出，而係掂到個大門，到大門我哋點去用，呢個係已經係好實質嘅功夫。所以成個壇根本就每一個正宗嘅六壬法壇已經係佈好晒壇局㗎啦。但係佈好咗個壇局又如何呢？咁人哋幾時打到嚟呢？我哋係咪睇下杯水有冇黑呢？有冇臭呢？呢個我覺得睇下邊條符爛咗呢。咁一樣嘢就話唔好自己嚇自己啦。咁唔好自己嚇自己。實際上佢仲有啲功夫，好似話我哋嘅照水碗。照水碗好多人都話仲有一樣嘢，照水碗就俾我哋知道咗喺邊度嚟嘅，就知道人哋個法喺邊度嚟，我哋就應該要點做。佢已經係有套功夫喺度，就唔係擺個碗喺度我哋嚟照，擺啲水喺度我哋睇，絕對唔係嗰樣嘢。就我哋知識咗人哋喺邊度，然後咧就因為一個六壬法壇係關乎到一個法師嘅存亡，所以佢所有做嘅嘢咧都係由一個法師做落去嘅。嗰個法師入邊佢熟悉晒所有嘅嘢，所以個壇喺佢嘅心度，你只需要掂到佢壇，佢已經知道你好多嘢。呢個咧就係實質嘅功夫。你話虛構嘅功夫嘅，我哋見到好多我派嘅法師，佢身上帶嘅嘢非常之多，包括到道教、佛教，乜教都有嘅。但係我哋會覺得一樣嘢就話，六壬兩個字都已經好勁㗎啦，已經就即係我識嘅。我到今時今日入門到傳教4本符書我都未學晒。我都夠膽話俾你知，我都未識晒嘅。所以入邊鬥法入邊，佢除咗一個好工整嘅法師嘅壇喺度，同埋我哋必須要唔好貿貿然嚟講鬥法，根本冇可以去鬥。就算次次俾你打贏又如何呢？殺敵10000，自損3000，咁你有3000兵冇咗。同埋一個法壇入邊，佢如果有祥和之氣，因為我哋靠食五術數嘅，五術嚟講為生，搞到個法壇日日打交嘅。一個法壇，神係多個人，就惡死騰騰咁樣。有冇本事可以個法壇呢？可以有客呢？係永遠都冇客到嘅。嗱，呢個亦都係我哋關鍵，自碎經脈嘅咋。你一樣嘢倒自己米嘅咋，即係倒自己米，至俾你打贏又點呢？所以根本咩叫祥和之氣？嚟到個法壇要好舒服，呢個壇就係好啦。但係你如果嚟到個法壇根本就磨牙嘅，哇！四圍都係，或者我師傅成日都講，貼到成屋都符你死咁樣，一樣嘢唔知係乜嘢嚟嘅，一樣樣咁。呢個法師咧，亦都有數啦，即係好簡單一樣嘢。咁你貼咁多嘢做乜鬼啊？咁即係你貼咁多嘢做乜鬼先？咁一樣嘢就唯一一樣嘢就話，同埋我哋見到好多神壇擺嘅神像咧多得很嘅。佢話我哋做乜咧？因為安慰佢自己，佢需要驚。即係嗰一樣嘢，因為我驚，所以擺咁多壇咁多嘢落去。正經經唔寫幾個字喺度咯，即係好簡單呢樣嘢。但係當然我都有擺神像，基於某種原因下，我有擺神像。咁我哋話我哋震驚嘅咧，但係因為我哋做生意嘅時候冇辦法，所以好多時咧祖師望住祖師，祖師係望住乜嘢咧？望住個祖師像啦，你哋即係只能夠咁樣去做。大家聽咗咁精彩嘅，只係上半部啫，法壇嘅裝備啦，咩叫鬥法嗰啲啦。下集翻嚟咧，我哋有阿曾師傅嘅講一講啲真實嘅個案。我之前聽咗少少，我覺得好犀利。上集就講到我第一次喺遇到呢一個女鬼嘅，咁喺邊度咧？就係喺當時我就打完稿啦、上完網啦，咁就喺屋企瞓覺，2點零鐘。咁瞓着咗，當時我瞓着咗之後咧，咁大概。因為我都幾反瞓嘅，啱啱瞓嘅時候，咁我就突然間一伸個計，咦？點解有嚿嘢喺度嘅？咁就覺得奇怪，咁啊打開眼啦，咁就望一望隔離，哇！點解佢一瞓咗喺度㗎？咁係人都知我會驚㗎啦。咁當時我就即刻擰翻轉身，當乜嘢事都冇，咁就繼續瞓。咁又係瞓下嘅時候咧，我又喺度諗緊其實我係詐瞓嘅啫。咁我當時我就喺度諗，究竟係咩嚟嘅咧？有啲咩都冇搞我喎，大佬。咁跟住突然間就感覺到隔離開始有啲喐動啦。咁我就
半掩啦，喺張被度伸隻眼出嚟咁啊望下，咁見到隔離嗰個係一個女人嚟嘅，係啦。咁當時我就慢慢咁向翻左手邊咁樣望翻過去，咁就見佢起身啦，跟住就坐咗喺我嘅床邊。咁我就喺度諗，哇！大佬你冇搞我啦，我瞓覺啊！你係邊個嚟㗎咁樣？我嗰陣時好驚，咁我繼續喺度唔知做乜嘢。咁隔咗一陣間，咁我又伸個頭出嚟，咦？唔見咗喎，咁即係冇嘢啦，即係冇事發生啦。咁我就起身，咁又再裝下，即係裝下睇下會唔會喺周圍附近啊咁樣。啊，冇喎，咁啊繼續瞓。咁一瞓落去嗰下咧，就係去咗一個類似九龍城嘅地方啦，係一啲香港40-50年代嘅場景啦嚇。咁當時我就行緊街啦。咁行街嘅時候咧，我就諗翻起咧，喺夢境裏邊又諗翻起我第一次發夢咧，係我自己一個人行。其實原來唔係嘅，而我隔離係仲有個女人，即係應該係我頭先瞓喺度嗰個啦，亦都係嗰隻女鬼啦。咁我同佢喺度行街啦，咁又行咁上下，跟住佢就入咗去一間做衫嘅地方啦，咁樣咁啊，純粹係睇嘅啫。咁睇完之後咧，咁又出翻嚟，咁又去咗一個賣首飾嘅地方啦。咁又係純粹入去參觀睇嘅啫，由頭到尾係冇買過任何嘢，冇做過任何嘢嘅。咁而且個夢咧係同我平時日常生活咧係出街行街去食飯咧係冇分別嘅。咁係個分別咧就係我喺夢境裏邊咧，永遠都係望唔到呢一個女鬼嘅正面，就唔係正面咧，望唔到佢有眼耳口鼻嘅，永遠都係望落去咧都係一個平咗嘅面嚟嘅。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往後嘅日子見到佢咧，我都用盡好多嘅方法，無論側身望啦、正面望啦、大側望啦、下邊望上去、上邊望落去咧，而望到佢係冇五官嘅，完全係平面嘅。咁我即係一路以嚟都係咁嘅情況。但係除咗佢係點解我會話佢係一個女鬼咧？除咗係望唔到佢嘅眼耳口鼻係平面之外咧，其他佢會有佢嘅身體啦、佢嘅身形啦，或者甚至乎頭髮啊、髮色都會有。甚至乎衣着都有嘅。咁講起衣着咧，就係每一次見親呢一個女鬼咧，佢都係同一樣衫嘅。咁直至到有一隔咗幾晚之後，因為我唔係每晚發夢都會夢見佢嘅。咁直至到有一晚，我就又係同佢去行街。咁我就問佢啦，我就話：咦，點解我每次見親你都係着呢件衫咁樣？跟住佢話：冇喎，我冇人燒衫俾我，冇人燒嘢俾我嘅喎。咁我咪冇衫換咯咁樣。跟住我話：嚇，咁奇怪，咁你屋企人唔燒嘢俾你嘅咩？佢話：我冇屋企人嘅喎咁樣。我話：嚇，咁得意。咁我又冇追問落去啦。咁跟住我就同佢講，我就話：喂，咁你食唔食嘢啊？咁樣。咁佢就話：我其實我餓咗好耐嘅咁樣。嚇，咁啊點解你肚餓唔食嘢啊？咁樣。係啊。我又係冇人會燒嘢俾我食㗎咁樣啊！咁你平時點樣食啊？咁樣跟住佢話冇啊！咁逢係盂蘭節啊，或者過年過節咁，有啲人會燒嘢嘅，咁我咪睇下搶唔搶到咯咁樣。跟住我話嚇，搶點搶啊？咁樣你而家見到周圍嗰啲都係遊魂野鬼嚟㗎，冇嘢食，冇衫換㗎，咁咪睇下邊個好彩咪去搶咯。跟住我話嚇，咁都得。咁通常點樣搶㗎？咁樣跟住佢話冇啊，咁咪見到有啲人擺啲嘢出嚟，咁又可能見到有啲細路喺度唔係大人嘅，咁我咪行埋去試下睇下爭唔爭到咁樣咯。咁如果爭唔到咁點啊？冇㗎啦，冇得食㗎。咁你通常平時一日食一餐啊？佢話都冇㗎。咁一個月一餐都冇㗎。咁通常幾個先有一餐有得食啊？咁樣佢話。最常見就係盂蘭節咯，咁樣我話嚇點解啊？因為盂蘭節咁成個月都有人燒街衣，咁又有人怒祭，咁同埋又有嗰啲孤魂台嗰啲，咁好多人做善事，咁咪唔使點爭就可以有得食咯。跟住話嚇咁都好慘下喎。佢話係啊，咁冇辦法啦咁樣。咁如是者我又隔咗幾日之後咧，咁我就我記得嗰日係禮拜日嚟嘅，咁就落好大雨。咁就瞓醒啦，咁就換衫啦。咁因為我揸車要去天水圍接我個女啦，咁樣。
咁當日就真係好大雨，傾盆大雨，咁就揸住架車咁樣又行，咁就去到我屋企附近啦嚇。咁因為當時咧係小路要出大路嘅咁樣，咁我就揸住架車，咁啊去到小路嗰度停咗嘅，咁就睇啦有冇車啦咁樣。咁啊通常我就我因為我嗰排唔係太耐，因為年零兩年嘅啫，咁我就通常我習慣我睇好耐，係睇到啲車冇晒，我先領出去嘅。咁啊當時我如是者當日我就印象中我都係見到係冇晒車，我先領出去嘅。咁當我見到冇車領出去嘅時候咧，咁就係迎面而嚟，就有一架貨 van 係衝緊過嚟嘅。咁當時我就話：死火啦，實炒啦！就係唔知點解咧，喺呢個時候咧，唔知邊個幫我就踩停咗架車。我覺得好神奇嘅呢一件事係。咁踩停咗架車之後咧，咁嗰架貨 van 就差唔多撞到我都撞唔到嘅，喺我前邊擦身而過啊！咁我就覺得我喺度諗，真係好彩啦！如果唔係真係死咗都唔知咩事。咁個人靜落嚟，諗咗一諗，點解咁得意嘅咧？咁就唔知點解潛意識咧，就望一望到後鏡，見到有個女人坐咗喺我後邊。咁而呢一個女人咧，就係從衣着同埋個身形，正正就係早幾日發夢嗰一隻女鬼嚟嘅。咁我當時我就喺度諗，死啦，點好咧？佢坐喺我車後邊，咁我就喺度諗，而家究竟係發緊夢啊，定係真嘅咧？咁我就拍一拍自己，咦，唔係喎，有反應嘅喎，搣一搣，再搣一搣自己隻耳仔，咦，都係有反應嘅喎，不如咁啊，攞包煙出嚟試下點支煙先。咁點咗煙之後，跟住就即係擔住口煙啦咁樣當時，咁我就下意識咧就攞起個火機，撻着咗個火機，跟住就伸隻手指揦落個火機度，一揦落去嗰下咧，哇！真係會縮嘅喎，哇！真係痛嘅喎，咁即係證明唔係發夢啦。咁跟住我跟手再望一望到後鏡，咁坐我後邊嗰隻女鬼咧就唔見咗啦。咁我就開心諗，哇！死啦！今次唔係發夢喎，咁點好咧？唔好理啦，趕時間啦，要接個女啊！咁就好小心咁樣啦，因為好大雨當時仲係，咁就一路揸車，一路沿住粉錦公路咁啊嗰條公路咁一路行入到天水圍。咁好記得，去到差唔多入去天水圍有段路咧，要打左手邊燈，要 cut 線入去嘅。當時我又係咁樣揸下，咁啊望住倒後鏡，望住側鏡，咁係冇車嘅，咁已經睇咗好耐都係冇車。到我要 cut 入去嘅時候咧，突然間係有一架好大嘅貨櫃喺我隔離出現，咁我就即刻擰翻轉頭啦。但係擰，因為嗰下咧擰得太急啊，咁所以而家架車一路係咁 S 向前 S 緊，我就喺度修正緊個軚，一路修正嘅時候，喂，死啦，咁先搞過㗎，炒緊啊咁樣。咁啊當時我又唔知點解，又唔識得嘅踩停佢，又或者乜嘢，可能太亂嘅個人新牌仔，咁一路向前衝，一路係咁 S 㗎。咁擰下之際咧，跟住我又望一望個倒後鏡，又見到 exactly 又係嗰一隻女鬼喺我後邊喎。跟住我仲驚，我話死啊！今次大鑊啦！咁跟住又唔知點解咧，突然間啊，個人定咗落嚟，即係一個好慌張嘅情況之下，突然間個人唔知做乜鬼嘢咧，定咗落嚟，跟住慢慢擰翻正，然後再推翻順架車，一路繼續向前行咁上下，跟住再望翻個倒後鏡，嗰隻女鬼又唔見咗啦。咁於是者我就去到天水圍啦。咁泊低架車，咁跟住就喺度諗，點解咁奇怪嘅今日啲事？咁我就走咗去車後邊，打開個車尾門睇下，又冇嘢啊！跟住就係閂翻埋道門之際咧，零舍，因為嗰架車俾雨揼完之後咧，應該好多水劍喺上邊嘅，零舍咧係有喺個玻璃嗰個位咧係有3隻手指嘅痕。即嘅打斜嘅痕喺度嘅，咁我就嗰刻我喺度諗，會唔會係真嘅咧？